大家好，我係阿傑。What's up everyone？ 我係 Callum。大家好，我係 2Zero。點啊？你哋覺得呢個紅館聖言台有咩感覺啊？有時震撼，震撼，非常之震撼。我到而家覺得發緊夢，見到你都係。好似發緊夢。好啦，大家可唔可以俾多啲呼聲佢哋？俾佢哋感受下紅館嘅魅力啊！你哋好好感受下。你哋除一隻耳仔嚟聽下。好，三，我數，我都聽佢哋嘅呼聲。3、2、1。哇！係啦，你哋又講下感受啦，唔係發夢喎，搣下先，唔係發夢。冇事。係。即係其實老實講係想講嘅嘢好多，但係就今日簡短啦，咁啊，我喺節目，我諗大家如果睇節目都知道啦，我都講過，堅係一個好嘅老師，好嘅人，同埋一個好夢幻嘅存在，甚至呢一刻都係好夢幻。咁我被淘汰嘅時候，我淨係講一句啫，我話我一定要爭取一個我之後會同 Miss 認識到同關嘅機會。今日做到啦，而且係本人俾我，所以我除咗多謝之外，我真係唔可以講嘅，真係 thank you 啊，劉總。首先我想多謝 G 邀請嚟紅館 ，Oh my god！ 即係呢一個係我諗係好多香港 artist 嘅一個 milestone 嚟嘅，所以我好多謝你俾呢個機會上到嚟呢度perform去玩，同埋你喺造星度教識咗好多嘢，我心中。我覺得我作為一個舞者啦，我主要嘅 background 舞者，但係好多謝。我哋有好事嘅。多謝。但係我覺得對舞者嚟講係好難得可以係一個嘉賓嘅身份嚟到同老師一齊。我覺得呢一年真係好多奇蹟，我都係好感恩嘅。好多謝呢啲當時揀我哋呢班人為一組啊，然後令我哋可以創作到好多屬於我哋嘅作品。咁今日就會見。OK。我係好開心可以喺呢個台度一齊演出，同埋好多謝你邀請咗我哋一齊。跟住就係我冇諗過會同你表演，好開心。好，首先咧，我想講，即係你真人唱歌真係好好聽，千祈唔好聽嗰啲 haters，可唔可以俾啲掌聲啲人？咁我好快講正題，OK？咁我當然咧，我俾人拋走我係有少少唔開心嘅，但係我永遠都會記得你講嗰隻説話，講句説話。係啦，咁呢個説話就係努力嘅人會輸。我哋今日呢3組喺紅館都係因為你食定嘢。好啊，我哋嗱，我想講，除咗我哋台上面6位嘅造星嘅成員，我哋呢一區都係造星嘅弟仔都喺呢度。香港需要年青人，有才華嘅年青人，大家俾多啲鼓勵，俾多啲支持呢班年青人，等佢哋都可以企上自己嘅舞台，發揮光芒。好啦，我哋嚟 party 啦！我哋係由於淨係2個人會
會唱歌嘅啫，其他4支咪就收咗啦。唔係，佢哋會跳舞嘅。冇機會聽我唱歌。好啦，Let's party everybody！ 大家有企可以企起身啦，坐太耐好攰啊！I've been calling you 1,000 times tonight. Just want to say goodnight.